来到我们海珠区翠城花园这边，给强哥的一位粉丝家里面去进行两房的。那么现在呢，就让我们上去看一下咱们这位粉丝家里面呢，这次装修有什么装修的需求以及呢他個人的一個設計想法。就咁我哋嘅話就講白話啦，係嘛？我哋裝修好之後係打算幾多個人住？暫時都係會，我有兩個細路仔，兩個細路仔，兩所以間依家兩間房，我想改3房。嗯，天花簡單收個邊就算嘅。如果你對雙眼皮係冇特別嘅一個喜歡嘅話咧，做石膏線佢都未何嘗係唔好嘅。石膏線就偏咗，即係老款啲。老款啲就係即係話都唔會好複雜。唔會好複雜，就係其實撐嘅話就係撐幾千蚊嘅啫，就係3000到4000左右啦。到時我哋就係話喺報價嗰度會有列明呢一項。到時如果係對比下，如果到時我哋係話想將個總價控一控嘅，咁我哋就喺個施工清單度睇下有邊啲係想減一減嘅，邊啲係真正需要嘅、剛需嘅，我哋就做。同埋我見到我哋陽台嗰度如果通鋪出嚟通鋪出嚟嗰度原來有啲紙皮磚嘛，紙皮磚到時我哋就地磚直接就反上去，即係攞地磚反佢，冇問題。反上去，咁到時呢件玻璃嘅話拆咗之後，我哋嘅磚可能要鋪到出去。呢個護欄我覺得都可能要拆。如果可以拆嘅話就好咯。其實呢個全部打到佢係幾好用呢個廚房。因為佢厚呢塊嘢好似壓定。出入唔方便啦。咁如果打嘅話，採光亦都會好啲，呢度仲會透啲光，最起碼呢啲陰影都冇咗。洗菜盤就繼續喺呢度洗切炒。你先按打咯。呢度其實仲有一個講究，就係話我哋平時有企住喺度炒菜嗰陣時，背脊嘅話最好後面就係一個靠牆。如果你可以接受嘅話，就係將個煮飯移翻嚟呢度。係移翻嚟呢度。呢個問題，佢主要係條煙道應該係喺度。煙道喺呢度唔緊要我哋可以走天花走入去煙道之後洗菜盤就放翻呢個位置，洗切炒。唔緊要，可以。煮飯嘅話，因為正常嘅入嚟拎咗菜入嚟都係洗、煮、切、煮。係灶台煮飯背脊有靠山會好啲。其實衛生間同廚房係最花費最大嘅，佢嘅功能性同埋隱患性係最多嘅。水電全部都喺呢啲區域㗎啦。反而啲乾區、房間廳都冇咁複雜。後期因為我入嚟嘅話，我有少少雜。係有少少雜，你沖涼我哋咁樣一個動作㗎嘛，所以會撞玻璃。所以依家個玻璃我都諗住要唔要裝。取消佢，我建議取消佢。取消佢嘅話，我哋腳踩住呢個叫淋浴區嘅地面嘛，我哋呢個淋浴區地面就做一個下沉式嘅地面，下沉3公分咁啦。咁嘅話，我哋上部分做一個拉鏈，拉鏈就直接到落地嘅，咁啲水就唔會咁輕易出去。因為呢度嘅地面同出面乾區有3公分嘅高低差嘛。OK， 咁我哋就量咗尺寸就3到4日就將嗰個平面圖同埋報價一起確認落嚟，發俾你㗎，直接發俾你㗎。到時你睇睇，如果係適合或者你想嚟我哋公司去傾嘅話，你再同我哋約時間就得啦。你哋依家應該都好多項目跟緊，亦都可以就係話，如果要去參觀現場啲施工工藝都可以約時間去參觀嘅。